今次聖誕節咧，我哋嚟到邁阿密咧，上呢隻地中海郵輪叫做 MSC World America 嘅22萬噸郵輪啊！呢隻船咧就啱啱落水冇耐嘅啫。咁咧而家我哋咧就入去啦。而家我哋間房啦，有 closet， 哇！跟住張床咧就係張梳化嚟，跟住呢度咧係呢個廁所同其他郵輪差唔多，但係個星盤咧就好似大啲。而家船咧離開緊呢個邁阿密啦。呢度係船頂個室內泳池，同埋有幾個啲 hot tub。第一晚咧，我哋試咗去個 specialty dining 叫 Butcher's Cut， 就扒房嚟嘅。咁咧頭盤咧有得揀嘅，咁我哋要咗個蝦啦，同埋要咗個 bone marrow， 即係嗰啲牛骨髓啦。咁咧都做得幾好。呢個係個 rib eye， 好靚。呢個杏仁 wing， 有個 asparagus 啦。食完飯上去睇下邊度有個 gym 做下運動。小朋友就去上 Kids Club 度打乒乓波啦。船底有個 Sportplex 嘅地方咧，個綜合嘅運動場啊，咁可以啦，打籃球啊，玩碰碰車或者其他嘅體育活動啦。而家你入緊嚟個 gym 參觀緊啦，咁咧佢都有好多 treadmill 啊、elliptical 啊、weight training 嗰啲 equipment 啦，俾大家用嘅。呢度喺船尾有一個叫 World Promenade 嘅地方咧，係一個 open area。咁咧佢又有條瀡滑梯喺個船頂咧度瀡翻落嚟嘅。我哋都玩過，不過咧就一般啦。咁夜晚嗰啲燈咧就幾靚嘅。我哋而家攞緊呢個咧棉花糖啊，包埋嘅喎。呢個係一個2層嘅bar啦，咁就係做一個 draft beer 嘅地方啦。咁咧個 drink package 都包埋嘅，咁你就可以喺度飲下啤酒啦，坐下啦。呢個船咧，因為意大利船公司咧，嗰個 pizza 咧就做得唔錯嘅，亦都咧好多俾大家揀，任攞嘅。哇！好靚喎，酒櫃。今晚咧平安夜咧，個頭盤係龍蝦湯啦、沙牛肉啦，同埋主菜有個龍蝦俾大家揀嘅。甜品咧係個叫 Bay Alaska 嘅雪糕蛋糕啦。到咗呢個紅豆拉絲 Honduras 啦。呢個咧亦都係船尾飲咖啡嘅地方喎，咁咧亦都有個 drink package 包埋嘅，有啲 specialty 嘅 coffee 俾大家飲。呢個船尾個bar咧，如果你有 drink package 咧，就可以飲針啦。
船尾咧有個希臘裝飾嘅露天餐廳喎，都幾靚。呢度咧有個 juice bar 咧係真鮮榨嘅特色果汁啊，咁個 drink package 都包埋嘅，我哋都試過都唔錯。今日我哋嚟到第二個站咧，喺墨西哥嘅叫 Costa Maya 嘅地方啦，咁就喺船附近嗰個商場行下就算啦。哇！今日好大浪啊！哇！哇！呢啲遲到大王就嚟開船啦。今晚晚餐頭盤咧，我就揀咗呢個法式焗蝸牛啦。咁主菜咧就揀咗呢個 fish and chip 就炸魚啊。甜品咧就叫做個 New York cheesecake。咁呢個 dining room 咧水準就一般啦。今日聖誕節我嚟到呢個墨西哥叫 Cozumel 嘅地方。今日聖誕節啊，所以有啲咧特色嘅麵包裝飾喎，同埋咧多咗嘢食，話有呢個新戰整嘅 pasta。今日咧我哋嚟到佢 MSC 咧自己嘅一個私家島，叫做 Ocean Key 啦。咁咧我哋就去咗滑水上電單車，而家咧就準備上嗰啲 jet。準備出海啦！哇！去個 lighthouse 嗰度啦。哇！我哋而家揸 jet ski 去翻船嗰邊，去咗 lighthouse 嗰度啦。而家準備翻去。今次呢個 cruise 佢送咗2次呢個 Formula One Simulator 嘅遊戲俾我哋玩喎。咁咧而家我哋開始玩緊啦，都幾刺激㗎喎。今次呢個 MSC World America 7晚8日 cruise 咧，個性價比都唔錯，食物質素比想象之中好。咁咧呢度就差唔多嚟到片尾啦，多謝大家收睇。